你倒後咁樣整 ，OK？我唔知。佢向咗，都係啲 moonwalk 緊喎， walk 緊，佢 dead moonwalk 緊啊！佢佢 land 都兜緊，佢兜緊向完全第二個方向。去 throw，佢唔知係俾人偷奸。係，佢啲 C9，轉左係佢 C9 轉佢左多啲轉左。我覺得你完全我同skip the back crash，哇！佢爹繼承我。唔得，你要拎住個 ship， 你要拎住個 ship 冇佢出面 set 埋。 Oh my！個嗰就 down point 啊！冇擔波啊！ What the fuck？ Escape the back room 點樣 crash？你可唔可以繼續？有冇繼續㗎？我會唔得佢喺藍魔。你出咗去啊！就會即刻藍魔。3V。The she 我咪差啲係永世唔到去掂到呢一關。我揸過。我唔想玩呢個 shirt 啊！我拿輸喺邊度 trust， 好快你唔可以臨尾放棄。我想睇時候睇一睇下一個係咩？你點樣睇到呢個人嘅 wiki？ Ready up！ 我仲未到啊頂！出 ready。OK。要花式環節啊！我有 Fog Rider 喺度尖叫嗰個 emote 買啊！但係嗰個唔夠 toxic 咯，又係嗰個 kind S， 我 Barbarian 撩鼻屎。嗰個都幾 S 嘅，嗰個唔 toxic。我哋問最 toxic little print 喺度喊嗰 shit 喎 ，fuck 佢。我呢個有喎。我覺得嗰個 skeleton 喺度喊都係幾好。係個咪嗰個好得意嘅，嗰個唔 toxic。喂，太 T B 卡。佢仲有 musketeer 俾個心你咯。Musketeer 俾個心。Bro，呢個我哋即係 Goon Bait Clash Royale Band。Goon 咩話？你 Goon Bait 你個 Free Musketeer down bad ass bad。個鬼 down bad 嗰超有型喎。有型嘅，不過都夾住3個 enemy 人，真係好 fuck。有蜘蛛 AFK 就蜘蛛 AFK 啊，佢走啦。OK。只係 B 啊，喺度。喂，你整可以睇我睇。搞個龜啊 ！OK。你咁嚟！走！見啦！等佢走遠啲先再咩？等佢轉角走埋之後先，未走。你不然之後望有 cam 住。等佢走，OK mini 可以。睇，我過去轉左。翻嚟冇啊！唔係冇。冇事。呢啲狼點樣有冇聽過？喂，咩出？嚇？下。真係我啲完美嘅呢個 angle，真係。有翻過翻。會穿出。喂，走啊佢！可以堂正 destroy。轉左。開晒門。唉，終於。跟住而家我哋要出到啊！講完之後。喂，等我唔 no clip please。安全打針，安全。咩 ？I can't push the TV with an item with hand， 不忽然殘障。誒？哦。
點解淨可以直同埋打橫揀一個好嘅？佢嗰個真係好奇怪咩 shit ass fuck Oh my god！ 中意 bro， 呢關真係好我哋有個 secret ending，超啊！哦 frick！有人俾佢暴食咗佢。跳唔到喎。我哋再玩嗰個嘢翻。冇咗係你揾咗晒3個電字。我即刻 quit 要玩一次呢關。我呢度有個口。我哋招佢，跟住入去嗰間房啊，back 入去間房做乜嘢？哦，得。冇人死我過咗。你又翻？我呢個有細菌嘅關啊！咩細菌？我呢關超 retarded 我因為整住咯，係咪？哇！呢個真係 unironically ass。我使唔使？佢喺度領掣咁樣。使唔使轉 game？等呢就係 Overwatch 佢 update 咗之後好似未。我使唔使轉 game 啊？我轉咩 game 啊 ？O 字頭嗰個。 ？O 字。跳喺度跳嚟。我哋可以有啲人揸住，有啲人企喺上面。我企唔到上，哦。Imagine 唔係企緊喺上。我咪要留啲 shit 落去啦。係啊。我哋要令佢個水位變高變低。啊！呢度要留嘅呢度。點樣流？出去外面，我爬啲砌喺度 goofy 啊！我點樣離開呢個 shit 啫？唔知咯。我卡住喺個船。喂，唔好睇 TikTok bitches。睇 TikTok 啊，睇緊 IG 啊。唔係，你冇好到任何嘢。我覺得哦。佢哋轉 game 呢一關真係好 ass。我講咗。但係下關就係個最好玩嘅關。下關咩？派對炸彈㗎嘛。Bro，你呢個傾偈。我唔記得咗有呢關嘢。Bro，嗰係最好玩嘅關，因為睇唔到 shit。哦。我哋扭佢有咩 pattern？呢個 game 冇 fall damage。喂，頂佢點樣喺邊度扭啊？邊度扭？哇！佢有得落樓下，好似有個位係咪？嚇？好似係嘅，我記得唔知邊度有條梯可以落去。哦，咪呢度扭咯，唔係咩？我扭完嘅。嚇？扭都冇事發生。好似喺個好奇怪位，佢仲有得扭啊點？我記得嗰時我哋都卡咗呢度好耐。哦，我記得啦。係啊。就呢度行上嚟，跟住就可以咁樣就可以跳咗過去呢度。我唔係喎，唔關事喎，扭。開上扭。你過嚟跳過嚟呢度，我哋唔係玩咩 Dark Souls 3嗰個咩嗰個黃刀嗰個 map 咯。睇下呢度嘅風景，哦，呢度可以過嚟呢度咯。我睇下風景。哦，唔係，我呢度出唔到去喎。佢 block 住咗啊！呢度啊！邊度？我係咪要落晒嚟呢度啊？鬼啊！你試下領掣喎，我落咗去。我哋領晒喎，有人爬緊上去喎。唔係佢啲有啲係假啊嘛，嗰啲 fake 噶嘛，嗰啲 freaking 流 shit。我哋向前探索一下你。佢唔似。我唔好睇 TikTok，忽然聖誕老人。你都
落喺度。邊個啊？你啊，一個太 S 唔係，而家要點啊？我都想知啊，頂好煩啊！定係 over？係 overcooked。你買俾我玩，其實唔好貴。去爬區喎，應該唔買。我好煩啊！又逼我拎部 iPad 出嚟啊！你要諗啊！一定係啲超 dumb 嘅嘢嚟嘅。考緊你係好 dumb。係一齊落嗰灘水啊！其實唔係，肯定唔係。唔係，就係要我哋一齊扭呢個嘢啊！哦，有道理嘅。咩要喺度扭完之前，即係喺度轉完之前撳但我真。Thanks, Mark。我揀咗。OK。等先，咩事？係1、2、3 go。轉咗。我扭唔到。我撳唔到嘅。喂，真係咁喎！嚇，我得咗啦。得，啲水位高喎，就可以。53萬 IQ。哦。我哋做多10次by the way。有人跌咗落去，跌咗落水啊嘛。就係。如果就咁行得唔得啊？我行落去咯。拎成有好似超好玩㗎。我 damn！去瑞士玩咗 shit 水上岸。我都想 IRA 玩呢個 shot 啊。我去個 backroom 水上，其實瑞士唔係真，其實瑞士真係好。但係你可以玩水嘅馬騮搶波㗎。瑞士。去玩馬騮搶杯。馬騮搶杯。馬騮搶杯。係嗰個杯啊！我呢個人錄片，我真係 peak 嗰個出。你都隔離個 kill 落去，咩啱啱漏個杯，又一睇個杯咁樣。我而家可能睇住係個杯攞嚟咩 piss 落去定唔知咩 shit，跟住你揾 bitches 攞嚟玩。Oh shit！我想你睇立喺度個父母帶住個忽然細路仔啊，唔知咩 shit 啊。我好似啱啱出世咁，好似 spawn 咗10分鐘定唔知點樣，跟住帶佢過嚟。spawn camp 佢喎。真係咩料啊 ！Murder baby speed run any。細個唔好帶入泳池啊！真係嘅。佢咩好似路都唔識行咁，唔知想點。就算佢唔死，佢浸落水2秒，可能啲 trauma 咪排咗秒速喎，跟住之後就唔需要入水。你可唔可以幫人爬梯？我卡住喺個路度先。我都行。佢冇行咁爬到3邊身馬，我綠色top先。我冇啊！你喺邊啊？我哋落咗去個窿嗰度。個窿我都哦。無限爬梯。我好煩㗎呢關。我記得有忽然 octopus。呢關超係啊，又係嗰個嘢啊。之後成個忽然 shit ass 埋谷。叫扭 shit 啊！跟住我哋要。有電筒。咁快死！做乜嘢？我呢個即係撳佢，跟住佢喺後面無啦啦彈出嚟。所以就俾人 jump scare。啱嚟都俾佢咁。揾呢個。咁快 ！Oh my god！我而家仲要玩幾次添啊 ！By the way。係好多個啊！我呢個游水嘅事。要留一陣先有得魚。我記得有咁多蘑菇位咁嘅嘢。你落水好似唔會俾你殺咗。係啊。揾多個，我唔係先漏。我覺得呢條超深水有啲驚。呢度有 flashlight。我冇啊頂，我乜都睇唔到嘅啫。喺 spawn 嗰度有咯。我覺得我懷疑有個基友匿埋喺水底。我揾到個。我俾 octopus。哇 ！Monster Pussy 就係呢個 Monster Pussy。帶你哋去攞電，邊個電？冇啱啱你哋咪有人扭咗㗎？
係啊，佢有少少水嘅。我原本冇。哦，OK OK。你諗睇佢比例要攞多10次。Oh my god！ 我怎麼到我度黐得緊 ！Oh my god！ 救！我嚟救！救你唔好攞電筒掟啊！即係我嚟幫我啊！我真係未睇過，真係佢真係我未睇過佢爆氣，我翻香港都。我哋幫我啊！但係佢一超嘅，因為佢條女冇。跟住儲氣5秒開始完段，哦，第5秒先俾人打斷啦，跟住隊友咪幫佢撐實條車嘅啲攻擊，佢話點解冇人嚟幫？做咩啊？我俾 Octopus 打，Monster。有銀包咧，可能儲完氣5秒就會揾到。氣5秒就會揾到。如果係永久喺個花園度 camp 住，佢喺我邊。佢頭先個 spawn point 係一樣嘅，好似啱個鋪嗰度蜘蛛永世喺個右邊咯。等陣點入到嚟啊？我入咗水度，攞地下水道喎啊！佢唔係入咗地下水道喎。點樣上水啊？唔知喎。呢度成迷咁，兜翻轉頭喎。點樣可以上水？哦，呢有條樓梯。OK。我諗點解有啲電筒燈喺附近照嚟照去？有條友啊！我兜下兜翻轉頭。可以轉幾耐啊？我由呢度。哇！轉完啦咩？喂，清佢冇聲喎，跟住我一轉彎佢就喺度啊！我啱喺度轉緊嗰個。嗱，我啱漏咗。我就一半咯，就嚟。哦，呢度原來有樓梯喎。呢度可以上啊！不得，哇！佢忽然轉角位 cam 住我哋真。啊，我都係。佢咗咩聲喎？佢唔似啱嗰啲咁嘅搏。喂，同埋我一係見到個批，但係佢 cam 住嗰度擰唔到啦。佢喺度，走，唔知呢度正撚多人走啊！佢衝緊過嚟啫 shit。我見到。我跳水 throw 啊，跳水。佢塞咗。不，我落咗水，跟住佢跟住我跳埋落水，佢北咗個機。啊！佢話咩 bro？ 你以為你入咗水就我就3水，跟住跳埋落嚟 bro。佢已經適應咗個水嘅，有啲人操咗佢咁多次。佢忽然 Maharaja adapt 咗。係真係。係要點解佢喺度啊？佢每一次都喺度。慢行。嗰個蘑菇靚啊！佢將啊！佢將我啊！我唔知。將我。我扭。我背咗我衝個 prank 啫。等陣我拉佢，我拉 Ego 佢想殺我。要揾。係。扭一個。扭多個好心。我啲人唔死，我覺得係。有人已經扭咗。嗰條罅咁細，邊有可能入到嚟啊 ？Defy physics, monster What the fuck？ 佢係 Ant-Man 一真係好 P。捐入你個 ass。我要死。Bro, stop being an asshole。嗱，嗰個係 Ant-Man 3，嗰個仲 ass。佢2係嗰個真係冇記憶點嗰種 ass， 但係即係3係真係legit ass 3。個超 P 嘅，似佢啲賣隊冧咗咩 King the Conqueror。真係。咩 I am King the Conqueror。佢嗰個唔知穿越咗去個乜嘅時空係邊一集？你第3集。因為2應該。咪3。穿越時空係2應該係。
我話有陣係救翻嗰個人嗰阿伯個老婆啊嘛。我十北都有睇，我爹咧好 S 好 S 嗰個都係。點樣上翻水面面嗰啲一係都好睇。一真係好睇啊！佢 camp spawn 啊 bitch，快揾人鬧。係啊，有冇有人 drag 佢？我出唔到水。我睇住佢跳落水。你以為我殺唔到你 S 啫？扭完先死嘅扭。差10秒嘅就係扭完。OK， 扭完一個。我有 spawn cam 緊啊 ！What the shit 啊！你哋係幾恐怖啊！直頭有超多隻手伸出嚟。好似 Godfrey 啊，唔係 Godfrey 嗰個叫咩啊？另外嗰個叫咩啊 ？Godric。佢真係嗰隻超玩嘅隻嘢。有乜嘢？其實係佢幾有型。係真係幾有型。幾時去打？我幾時去打 Godfrey？我未打贏。我嗰時打嗰個咩無限聯機嚟嘅，嗰個好咩渣啊！嗰個好凄涼啊！我要打兩三個鐘都冇打嘢。你打咗單，打咗單，好想打我落水清，可以走啦。我落咗，邊個未落水？我覺得你要落一落，我覺得你要死喎，係唔緊要唔緊要。Damn！喂，頂攰啊！滿未啊？就係揸一個。滿啊滿啊！我實睇住你知咩凌晨4點仲喺度玩 Clash Royale 定唔知咩 shit？邊個凌晨4點玩 Clash？我忽然晏晝2、3點見到你喺度 Clash Royale 嘗試。或者我琴日 late night gym session。佢話 what the fuck？嚇？我今日就嚇？點解翻嚟嘅？係咪去得啦？係咪領翻？唔係我哋係我哋做完，係我哋領完之後可以我翻嚟咗啫。我繼續行。佢有啲目的我哋要達成。我超憎呢樣嘢真係。呢個嘢真係，起碼我哋而家知做啲咩。我覺得第一次玩就完全唔知做乜 S， 跟住喺度嘥。我希望我哋唔使再跑一次啱嗰種流程。我都肯定要啊！我記得仲會。唔係啊，幫我啊！係咪咧？可能唔係。明知。希望唔係。我覺得上次咧，我哋卡住咗，卡得耐到我完全唔記得我哋行緊船爹咧。哇！點解你做咩？做咩？我見到温莎媽佢變咗啱騎膊馬，唔知。我試下咁樣行落去先。我等 reset。不如死啊！我覺得。其實我都緊死。嚇？點解咁嘅？你未死嘅？佢死喎！嚇？發生咩事啊 ？Oops， 重新嚟過。我跳落去個瀑布入邊咯。邊個傻 B？邊個傻 B 啊？你點解可以咁樣？哦，度跳呢個唔死，跳瀑布死 OK。你係傻 Albert Einstein。係啊，係啊。我同你點解上去架嘢啊？哦，上到。你 F，你企應該都會死喎。幾 OK 你啱。喂，點解你俾我俾人 abandon 咗啊？點解淨得有個電筒喺嗰個水嗰度嘅？我北咗，我唔知，我望住一個位，我喐唔到喎。呢啲喎，咩嘢？你哋可以過唔過到啊？哇！船卡咗喺度喐唔到，佢凌空跳喺度出食。跌死咗。喂，又翻嚟。咁咪跌死嘅，因為唔知 hard stuck 嘅定咩？佢北咗啊！我見到有浮喺半空喎，忽然聖誕島啊！邊個上船？我企緊膊馬，我知你講啲乜，我知你講啲乜。啲咩 shit ass fuck 嚟？
啊，今年 Game of the Year 係咩啊？琴日啊，我完全唔知呢樣嘢發生喎 ，Holy fuck！喂，邊個啊？又做咩事好有盡頭啊？嘅，你喐唔到你。我哋舉手，我哋舉手，我哋舉手。哦，即係啊落唔到去啊！你冇啊，落唔到去專登啊！你而家條卡咗一半，有 no clip 啊，穿咩？你咗。落唔到去咁，我點樣贏啊？我今日有 no clip 喎唔係啊，向條橋嘅，你又要搞啲 shit 啊，唔使諗。 ，no way bro！哦，the line up 上嚟，好 Expedition 煩 33。啊！我 Game of the Year 係 Expedition 33。聽都未聽過乜 X 嚟㗎？有啲 RPG game，有啲 turn-based fucking Pokemon shit game。我就知道 Night Rain 又俾人 nominate，但係好似贏唔到。 Bro Nightwing 咁落懶， fuck 你 bro！你又要自己爬上去啊，傻啲！bro 唔好上，唔好攔一船，唔好攔一船啊！你哋我又要領呢個嘢啊！我一人嚟一個，一人嚟一個。呢個都後面有人過對面嘅要邊個點解有人死啊？條橋斷咗，有人行條橋嗰條斷咗啊！我係咪又係嗰個咩？你跑就斷定唔知咩？我唔知啊。喂，頂點解落唔到去？啱啱得噶。我想去全部啲 game，除咗 Expedition 33我聽過之後，仲有 Hollow 有 Knight。聽過 Night Rain 咯。我唔知佢 Norman 拉 Rain 其實好啊，我聽過 Arc Raider 喎，Arc Raider 好似贏咗 multiplayer 嗰個，跟住唔知咩勝位400蚊定唔知點啊嗰個 game。又係咁嘅，有啲 Triple A 啲高畫質 S game 嘅，啲標準400蚊。係時候買啊！即係玩埋 Left 4 Dead 2，嗰嘢真係好垃圾啊！好玩唔怪之咁平啊！嗰個年代又平好玩咯，啊！就好似你哋覺得 Dark Souls 好玩咁啊！個新嘅 bitch 就打成隻高嘅。死啊！又本身啲細路仔最中意睇嗰啲彩色 shit，喲好玩靚。Ray 而家都玩緊 Elden Ring 啊！佢而家都玩 Elden 佢 Ring 啊！佢都有玩 Dark Souls 3啊，都有玩 Dark Souls。但係一定唔夠 Night Rain 多。嗱，我肯定係 Dark Souls 嘅時數多啊，我覺得。 Dark Souls 時就真係已經多咗 Night Rain。佢3000。唔係咁，因為遲出啫。 Stop the cap，扭 shit，唔好 random 死 please。嗰跑就得，唔跑就得。 Bro 人咧？要點樣樣喺度？要揾個人過對面嘅。喺過對面，係我睇到零咯。你就喺度領噶嘛？咩叫兩邊零我喎？我領完，我領完。一柴一清，唔係你邊個喺對面過翻嚟啊？唔係啊！呢啲你要領啊！兩邊各兩個人跟住領啊！即係一邊哇！肯定呢個，你肯定呢個，肯定呢個 chat，肯定呢個 chat。我想我知啊，我 exact 要叫佢做咩手咧？我要幾考你哋死喎！好智障啊！要一齊一你啱啱邊玩 lift 啊？定係你啱啱玩咗唔少啊？我冇玩啊，玩你而家冇玩啊！玩呢好玩嘅呢樣嘢20倍啊！我有收聽可以。個邊度有得浮，佢俾到 honor one 啊喎，佢俾到個咩啱啱啊？即係咧，即係我要撐船啊！真係變 Go Slash Joe 啊 Go Slash， 好攰啊！就唔知玩沙煲 Clash 嘢嘅而家瞌眼瞓。我玩 Clash，我玩咗唔知1-2盤咋。一兩盤 Merge Tactics 其實幾好玩。叫咩 cap？你都唔知佢玩緊啲咩嘅，你話佢好好玩？超多 skill 佢都知啊！第二邊。唔係一齊扭一邊添啊！係要兩個咁嘅應該要。乜嘢？係啦，啱啱啱我兩個都一股先俾人整，有條友自己跳落街。我啱啱見到你忽然攞佢 no，我啱啱我見到黐下線咩事啊嘛？ OK，我有邊個兩個 OK，最右嘅兩個 OK， 2、3，喂唔係喂，頂點解有條企我嗰度啊？攞個 troll 啊，話要阻你啊，troll 啊！
我得啦，我得啦。有 troll 緊。一、二，我未撳嗰種 C 啲人啊，好似我係啊，得啦得啦，而家得啦，而家得啦。撳咗，我重新啦，重新啦，重新啦。喺度撳咗，撳咗啦，我撳咗啦。等10秒，等佢全部人 reset 晒嘅3秒。可以。等陣，等陣，1、2、3。係，我明啦，好聲嘅 C line，都係要4個喺同一邊啊，忽然你 set 過得。又忽然 shit as physics。 as physics，我咪浮喺度，之後咪浮喺度，係浮喺度，唔好啊！撞死條 bitch ass。哇！我喺度就 ram 㗎 Ram Rider。 ，ram rider， 多係咪唔使再玩呢個 shit 啊 please，嗱，第3階段。有兩條橋，今次我變咗16個呢個出唔知點。其實呢個嘢真係還好嘅，呢個嘢。搬電視啊，應該係最 shit 嘅。我覺得唔係真係 ass 佢又唔係真係咁大咩？係你班 bitch ass 都玩係你嘅咩？你哋啊，你我哋啊，我都有你哋啊。你有3個聲喺度撳喺度掣啦，我知我唔係撳，咁係喺你哋。講你哋咯，what the shit 啊！但係你同埋 Vincent Waller 啊！望住個你諗下，有3把聲，但我唔係，但呢度4，咁咪真係第3個咯。Bro, I know the person you are, bro。點解仲未到啊？話完美啊！呢關 shit 究竟哇，好耐啊！我記得上次。我行錯邊喎。有部鹿仔唔跟住聖誕。咁點咪黑個？係喎，我要跟咗鹿仔啊！你有睇嗰個 IT 嗰個聖誕老人喺露體嗰個 reels 啊？好似有印象我 send 咗俾 Chat 呀。啊，好似係。係咩 Who's a good boy？ 跟住就露仔。我唔知有個 P 圖喺度影啊！因為喺 IG 嗰度。你睇到分嗰啲 meme shit 跟住 blur 咗佢條 deck 啊！ Oh my god! By the way， 我哋可以爬梯落去，即係知唔知咩意思？即係我哋又要爬梯落。第3階段。啊，邊度爬梯？哦，呢度。哦，終於，我唔想見到呢個。到咗啦！鬼啊！你係咪做？係咪有高？冇啊！邊有可能啊？係啊！我超崩潰啊！所以喂，好煩啊！同有電。佢可唔可以俾我去 level 分啊 ？level 分。其實嗰個係做乜嘢嘅？嗰個先至係好玩嘅 troll 啊！真係。你啱啱嗰啲玩 lift 嗰啲係自閉啊！幾好玩啊！嗰個唔好笑啊！我度玩 lift 嗰個其實幾好玩。嗰個真係好似嗰啲用咗 play collision 卡住喺度門啊嗰啲都。呢個都勁 autistic，呢個好 talent 啊！我從來冇覺得玩 lift 開心過。係啊！我頂佢逼我，俾人逼㗎。我明嗰個真係領㗎。有不時喺你哋嗰度不時嘅。佢冇聲嘅呢個 bitches。佢忽然。佢俾錢我抽 DBL。我俾咗幾多錢你？我俾成個10間咁去抽到啦。我需要高橋 hit 啊！呢個需要高橋 hit，你就要狂抽啦。嗰年佢喺邊集出現？佢喺個蘑菇嗰度啊嘛，好似啱啱咁啊嘛。所以就抽嗰隻 SSJ 高橋。X 都抽唔到，我就係知道你而家登入會送1000粒石俾你，叫你抽2次就乜都冇啦。我 sanity 死咗 ，holy shit！ 呢度冇喎，呢度冇 sanity 嘅。但我啱自己喺度心跳加速，跟住死咗。唔係嘅，你跌咗嗰啲 shit 水咯。哦。啲 DD 水啫。我頂！嗰個 shit 嗰個 shit 嗰個。你唔好咁 bully 佢得唔得啊？
我唔 bully 佢。不過兄有冇睇過 D.D 嘅新 I.G 定唔知佢參加啲咩做翻？佢 D 咗啊！開 D 啊！我覺得係因為你 DM 佢話佢樣衰啊。我覺得係你啊，你又知，佢話係你啊，佢話係你啊。你唔知玩啲咩 game，跟住輸咗嗰一齊去 comment 就真係。嗱，我覺得冇人輸，我覺得佢自己想咁樣做啊，出相。嗰個係你啊 ，buddy，佢嗰次啲咩？就係一齊。佢唔知咩 comment 好心你咁樣衰就唔好 po 出嚟啦。咁你 D.D 其實真係你走去 comment 啊！但係 comment 佢以前嗰啲唔知咩相㗎 ，comment 以前嗰啲唔知咩相。通常有啲人會電啲舊相㗎，肯定。佢嗰啲樣衰嗰啲整走晒一次。哇，係啊，真係冇咗喎！嚟啊！你又知喺場幾度 stop 你 cam 住部呢條 stop 佢啊！你 D1 希啊！你有工作就而家崩亂到佢。點解佢 D 個 po 啊？你要打俾佢問佢。有乜你啊？生啊！傻逼！聖誕老呢有3個聖誕人。要3隻鹿，要4隻鹿。bro， 你哋會唔會慶祝聖誕節㗎？有咩好慶祝啊？點樣慶祝？我哋嘅平安夜喺個飛機度過咧，平安夜。聖誕節寫雷面。你係係差唔多正日咁樣。我哋去到就正日，我哋喺個飛機度過。我覺得北奇日本啊頂！你第一站去邊啊？過嚟啊！東京。其實可能我東京係我去過好似最 S 啊東京。其實幾好啊！個大阪嗰啲好玩喎，東京太多遊客啦。真嘅，但係你到東京有咩做啊？喂，東京冇乜特別，都係行街買嘢咩啲，食下嘢。東京我去嘅原因就係因為迪士尼同埋佢嗰個北京拳擊 machine 咯。我係啊，你可以玩個 boxing 嘢啊。係啊，我而家每年要去一次，係我想睇我今年有冇進步。我要過嚟啊！我之前個 P 係180定唔知乜嘢，我要200，而家要 D bro。我哋唔可以 Tony S 唔知懶唔知點咁，好白痴嘅。我另一個，咦唔係呢個已經有。我以為你 Mike Tyson 咁樣，要 Wine Up 要 hit 打咁樣，你唔知點。你嚟嗰度？喂，喺度。係啊，跌落去嗰陣。仲有啲人用腳踢添，我記得先。喂，點解隻嘢喺手入邊嘅？塞咗！出嚟！我就揾唔到，仲有一嚿邊啊！仲要佢個仲要係乜都做唔到。我見到佢超好笑，已經嚇塞住啦。魔術師佢 back shot 啦，唔好有人死啲。冇人死，你有人死啊！送去貴嘅。你做咩上翻岸啊？我嚇塞，我上唔到岸。你哋啲酒店貴唔貴啊？東京貴都好喎。東京嗰個平，其他 OK， 其他相對貴啲。你哋會 book 嗰啲咩一間嗰啲好細嗰啲叫咩名啊？一個人嗰啲。我 capsule。嗰啲 capsule 啊，唔係最平嗰啲 capsule 嘅，唔係最平。係啊。我仲記得上次我玩 capsule，跟住韓狗嗰度爆氣。你話佢爆氣啊？咁不如唔俾我入定咗。網吧應該平。喂 Jack 喺呢度上翻嚟啊！喂，不如 bitch ass 魔的 bitch 喎，我爆咩氣啊？而家你哋飛喺水度嘅喂，因為我上翻嚟咯。好似嗰個樣邊啊！我哋有無限時間。bitch ass 真係搞笑啊啲嘢。有日本啲夾公仔啊！你睇住唔好踩你。我係真係夾到，唔知咩我爸定唔知咩夾3次夾得勁大隻哆啦 A 夢啊！哇！不即係識嗰啲咩夾公仔踢呢啲唔係啊，就係夾到啊！嚇？即係 random 走得啦，黐線！係啊 ，random 夾到啊！即係佢唔係 rec 嘅，佢唔係好似香港嗰啲咁。rec 咁香港嗰啲。香港係嗰啲你夾到之後，佢用 full force 咁抌翻走隻 shit 啊！嗰啲人喺度講埋唔知咩踢呢，有咩啲踢呢？一係佢就原本已經唔夠力夾佢上去，一係就夾完之後揈走佢。我冇睇過直接揈走喎。可以揈個爪嗰啲人。我俾 D 殺咗。Bro，睇你 bully 佢而家服從我而家。上翻。即係直接，所以點樣洗條友？
俾 D.D 執殺咗，俾 D.D 殺咗咯，踢幾有 bully 咗佢啊，去復仇俾 D.D 殺咗啊！因為你逼佢 depose 啊，你話自己好心咁樣衰就買粒 pose 傻仔你啊，咩肥閪喎，即係哪來的自信啊？你打！佢知咧，證明女人化妝都好恐怖嘅，大個人嘅。佢其實唔係真係咁差噶，即係嗰幅相唔係真係爭咁遠噶。我 bully 嘅，即係你可以話你可以話佢攞 angle，但係佢冇嗰啲，我覺得佢冇乜 follow 傻，佢純粹係個 angle 啫嘛。其實都係，其實完全睇得出啲 irrational hate 喺度搞到你諗唔到嘢啊！台入邊有啲啲嘢，你有 bully 你有 yam 啊！咁反而 A 就行快啲，我唔想塞喺度。Bro，我想落去游啦，有啲 D.D 汁喺水度啊！你想游喺啲 D.D 汁？你東京之後去邊啊？係咯，去長野啊！邊啲水？聽未聽過？喺東京附近。好似我家姐都去嘅，咁啊，游啊，係都係嗰個時間。係啊，好似23、24號出發。Bro，TikTok 約佢一齊。佢哋而家肯定 TikTok 嘅，定得啦。佢哋喺度 resolve 緊啱啱嗰啲嘢啊。喺賽後檢討啊。What the fuck, bro？ 有人 expose 佢以前拍啲 Minecraft 片。你阿媽係咩嚟啊？我想講佢啱，其實有份鹹心，又唔使鹹春。Dennis， 首先你老豆 prank 佢，然後而家有個 lesbian couple 喺度 daily crash out bro。我先講到佢啲紅色鬥爭仲有嘅，仲 exist 佢仲係 trigger 嗰間嘢。點樣離開呢個 shut 地方啊？佢阿媽都諗緊呢樣嘢 bro。What the fuck bro？ 我覺得你行到上去喺呢條罅度咯。What the？ Imagine 唔識個 no clip tag。Dennis， 我哋要去邊啊？我哋可唔可以離開呢個 fucking 溫泉嘢？你仲喺度啊 ？Swimming pool 啊！Bro， What the fuck？ 我呢個要落去。我落去呢個真嘅，真嘅。冇到。Oh my god！Thank God, bro！ 我唔好拜託，唔好游。Oh my god！What the hell？ No way bro！ What the fuck？ChatGPT 無限 check 呢個嘢出嚟啊！真係啊 ！Help me make 3 levels, bro！ You create free maze bro please bro！What the fuck？ bro 好煩啊！可唔可以又卡住嗰個 fucking？Oh my god 喺度啊！我另一個卡住，我另一個。bro 我落咗水佢都食到我 OK。你幫我領，有打。我落埋佢都食到我啊！ She like， 我扭咗一半，佢好似未計。佢啲 Freddy 聲嘅。Freddy 喺度 可能由樓梯呢一邊入去啊，佢有呢個 hard。我想翻去忽然日本踩單車嘅。個冬天我你唔有型啊！個 low key 有型。好危險啊！冇嘅危險啊！你有冇戴帽啊？梗有啊，頭盔梗係戴。The cap。但係呢個點我都唔係重點，俾車撞嘅。你係唔知咩嗰啲兩隻手翹住咁樣嗰啲啊？我忽然間馬戲團。整起前面個轆嗰啲啊！人超 corny 嗰啲。我問你有冇睇盡嗰啲騎單車佬喺度嗰首歌咩 Devil in the Sky， 跟住喺度 edit 自己超級 cringe 嗰陣播嘅。好睇啊 fuck！ 跟住喺度播啲 shit ass corny ass 音樂，跟住或者喂，頂呢度點樣出去？冇樓梯。哦，
係嘅，東京有踩單車，去東京嗰啲唔會落晒，你10月應該唔係落雪嘅。佢落雪啊！佢落雪。屌，佢北海道落雪，東京可能冇人去北海道道，北海道。開到地震啊！喺翻度地震㗎嘛，或者啲人話，我想問啲人俾紅食係咪喺邊度？係超紅啊！唔係，啲人話咩？啲人話咩長就係話咩長野啲郊外有紅嘅咩？我係 good luck bro， good luck。你唔好去郊外咪得咯。但佢話咩想睇乜嘅馬騮啊？睇咩馬騮啊？咩動物啲咩 shit？睇孫悟空啊！睇下到時咩情況，即係到時仲有好多人去嘅話就照去，但係而家真係半日都冇啦就唔去。即係睇咩馬騮係動物園地，即係喺郊野度睇。因為郊野，嗰啲咩 fucking 特別馬騮，佢 fucking 塞的。嗱，香港嗰個好多馬騮嗰度係咩話？金山啊，郊野公園啊。咪去嗰度咪得咯咁。我去嗰度成百幾隻馬騮，跟住有 big chest 喺度餵佢，跟住搞到超驚。但係 random have sex 啊！哦，真係 sex， 跟住我之前睇到跟住你 troll 佢就會 rage 啊！跟住同埋佢 come 啊，好核突啊！有冇睇過？冇啊，可能睇過自己唔記得咗。我就記得有個馬騮調轉自己 wank 啊！180度調轉咗，佢對住嗰啲遊客 wank 啊 ！Fact 太 hot 咗一邊啊！佢個 DD 啊，好中意講。我係講你喺度講做乜嘢啊？你大先同你後面隻 octopus 擺到你。而家喺度轉。咁你去嗰啲係咩特別馬騮定都要專登過去睇？冇得特別。佢會浸溫泉。馬騮會浸溫泉？係啊，佢會全部人喺度堆晒。佢好似揾到。有揾到。Cooling session。我揾到啦！俾我 octopus 食咗屍塊。你最記得。但係你哋東京長野跟住仲會去噶嘛？應該。北海道。大阪北海道。大阪北海道咩地方？北海道。大阪我哋去生意。大阪係 USJ bro， 大阪。哇！我想 USJ fuck。USJ 係咪嗰個主題樂園？係啊，嗰個嘢真係好 Mario 你唔夠膽玩啊！冇嘢夠膽玩啊 ！Exactly， 好大聲啊！大聲，佢啲音樂咪好聽。佢嗰個哈利波特嘢我仲記得之前玩嘅喎。octopus 喺度 cam 喺度 spawn 啊！喺我度，喺我度。你走，幫我撐住，我領。撐唔到啊！走開無視咯。跑！奇怪。跑完我領完啦。低爭少少啊，師奶。跟住肉盾戰術㗎。我覺得去埋北京迪士尼，我東京未去。我俾人去師奶。邊度未去話？去東京有2個，咩 Tokyo Disney Sea 同埋 Disneyland，我淨係去咗 Sea 啦，未去第2個去。我哋去過普通嗰個，但係普通嗰個好似係咩？我調翻轉。你哋係咪有買嗰個 Fast Pass 定唔知咩㗎？我冇買咯。冇，因為我自己買咗 skip 到。唔好死，我因為嚟。你自己我領緊。你領唔係我有條太遲啊！即仲有多個。唔好死，輸啦！邊個死啊？揸過，真係揸過。揸過。你買翻晒夠膽玩啊！第二次人打斷咗嘅 shop bro， 我哋翻嚟玩迪士尼咯，超閪！做呢啲嘢真係好 S 啊！全部主題樂園你要克服恐懼啊！而家做啲乜嘢？你要克服恐懼，超好！我一次 legit 嘅過山車我都冇玩過。你要玩一，我就係玩一個最刺激嘅係 Space Mountain 同埋 Toy Story 嗰個跳樓機。嚇個 U 型嗰個定係咩啊？唔係啊，我即係嗰個係最 S 嗰個降落傘。啊，其實佢入去領我招食怪，佢真係 free fall。但係嗰個好矮啊，嗰個唔係真係咁高啊。同埋 Space Mountain 你領我哋跳落水先啦，跳落水清。Inshallah。點解你唔跌落水啊？點解你唔跳落水啊？我都忍住，你擺咗領喺呢入邊啊！去啊！如果我哋全部人跳晒水，可能 let's go 跳落水。我哋好靚個頂你個肺！
佢呢個 comedian 嘅，嘛你越冰佢就越係講好好笑啊！哦，好似我啱啱咁，by the way，in case 你唔記得咗，搞啲人你哋好 show 啊！ Oh my god, bro！我就嚟可以脫離呢個苦海啊！阿大 Ron 其實有海喎，唔好死！我一領，你唔死得，你唔死得。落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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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落水。唔好殺神我哋喺落水同埋上水嘅邊界嗰度，佢就會喺度。死咗個俾人。我唔使啊，就咁企喺中間，佢都唔會做任個何。領完啊，咁簡單係咪？我想講佢個雖然上次去佢個灰熊山谷6歲維修，真係好 retard 喎。嚇？係有啲人話最 peak 喎，我淨係玩到 Space Mountain，雖然 Space Mountain 都高。個 Space Mountain 我係全程仆咗喺我阿媽度。Space Mountain 好無聊。我哋幾時玩啫嘛？唔知小一定唔知點。公園嗰個 clown 過山車。clown 過山車，不如自己玩 band。clown 嗰個好短啊 clown。但 clown 都係類出刺激 clown。咩 clown 咗我唔知 exist 咧。即係黃色嗰個啊。經典花。對，其實都唔係真係話特別短，係講緊啲過山車都冇邊個特別長嘅真。不如其實真係 kind 長。嘅。佢入邊每一秒好似10分鐘咁啊！唔知啊，你要克服恐懼啊！點解佢咁做啊？究竟好玩，因為咁樣顯得你好似好勇敢啊嘛！即係咩咧？買車真係幫人手包，好刺激啊！你好似啲人飲酒啲人話成日講咩克服恐懼，其實就係想睇我驚咋。我話想睇你驚喺度嘅，扮晒喺度 give a shit 到咁啊！我喺度 no clip 咗入去嗰個入邊。你點哦？我過咗去入邊。我喺唔好用 no。跟住佢驚都算，跟住你仲要排唔知2個鐘咁樣，就係玩唔知一如果陣。你一個人好似我咁樣，佢直接 skip 隊，超級 privilege。邊有可能可以咁嘅咩？係因為譬如你嗰啲過山車，譬如當你4個。哦，因為但佢哋可以會一齊坐嘅嘛，佢哋應該唔係唔 give a shit 嘅咩？啲人其實都。唔係，但係跟住成咁即係唔想齊坐，起碼想喺同一架度。係類似咁樣，跟住總之佢就會譬如3個人坐到，跟住剩翻1個位咁樣，跟住我就直接 skip 咗成條隊。我當時 USJ 佢個話跟住排佢個 estimated time 係2個鐘，跟住我用咗10分鐘就拉咗。黐線！因為 solo Q 係 top tier。咁就我哋到時要扮 solo Q。我忽然去巴黎嗰陣都係，我唯一去巴黎嘅原因就係因為想去 fucking 迪士尼咯。巴黎有主題樂園咩？咪迪士尼咯。迪士尼啊，哦。我想 collect 啲迪士尼 shit，我真係去上。你想咩話？我去晒所有迪士尼，我真係去埋。Chill out, bro. Relax。好玩啊！開始啲行路。點解硬落痕啊？硬落去一復雜。哦，唔係去邊話？上海啊嘛。上海咯係。哎呦 ，Yo，bro 入去第四階段。Let's go。shit！ 即係點知再多一關呢個 shit？ Yo。應該係中意離開嘅好地方。又上滑梯。嗰個 hate 緊我哋唯一唔中意啲關原因就係佢啲電視集嘅。Yo。超玩呢個超玩。佢啲炮仗。唔知係入邊某一關嚟嘅。未到嗰度底，我想快啲去到嗰度啊！嚇唔係入邊是打關係嘅咩？好似係你佢有一個。你要入啱嗰一關就係嘅啦嘛。係咩？我記得好似。先包晒。我都係唔知道呢個點樣運作㗎。哇！佢首 banger 我記得。係咩嚟㗎？我唔知啊。我記得上次去聽到就係。呢個 S 㗎，呢個 S 㗎，呢個好無聊㗎。好聽嘅就 shut the fuck。Match the correct color and symbols upstairs with the glow stick。Oh my god！ 嘢超 shut。喺度。唔係太知。要 bowling 都要 bowling。你姐真係好 funny brain dead bro。超好聽。喂，
而家我發生咩喺個 close 嘅話咩？我哋之前玩第一個部 game call，我嘅勁 S，我哋直接退。個咩 labyrinth 定唔知咩啊？ Labyrinth 先啊，你睇。係咁喺度，sex 嚟喺度。Birthday cake，birthday cake，birthday。哦，我哋呢度算係 mind break 咗。仲有呢度有 mini golf 嘢啊！我喺中學喺度玩個 shit S 網站，嗰個我超偏 mini golf。我就記得有個係唔知撞人定唔知點啊！撞人。你有冇玩過 Raft Wars 啊？冇咩？呢個係細個玩嘅，係細個即係小學嗰陣玩嘅，喺電腦度。冇咩玩？嗰個鴨仔 game 啊！嗰個有個 kit 咁攞個出，你試下 search 咁 Raft Wars 咁樣啊！我哋係咪講嗰個戴帽嗰隻嗰個綠色鴨，一隻蒸發鴨定唔定？唔係啊，唔係啊，係有個 kit 要射啲壞人啊，攞把玩具槍。跟住個開部電話去。嗰啲氣球圖案就抌個綠色上去。氣球圖案抌個綠色。氣球。我唔係，等先。我撲啲氣球。氣球係綠色，邊度有氣球？Match the correct numbers and simple upstairs with the glow stick。哦，佢應該會 random 有個 mini symbol 喺度。彩虹係咩？彩虹咩顏色？有冇人知彩虹係咩顏色？頂喂！我都要死咯！有隻怪喺度啊！喺度怪咩 shit S 咩 ？Party poopers 啊 ！Your birthday cake，birthday cake。我哋要攞每一樣顏色嘅 glow stick 都攞一個，跟住去揾啲 symbol，跟住用嗰個顏色嚟照佢就係。即係點？我哋放喺邊嚟就？要上哇！死啊！呀！又死。點解會死呢度？有 Party poopers 啊！佢 party goer 咋，唔係 pooper 啊！我唔記得咗啊！分清楚啲 care 啊！個 party pooper 啲好人嘅 party goer 啲衰人。點解啊？點解去 party 就係壞人？因為佢個 party 係衰嘅。係咩 party？點解 party 咁衰？Diddy party bro。係真係。你 P 到翻 attendance 住啊 chill out。Bling bling。個 blood 嘅啫。我而家都唔係好知我要做啲咩，我拎住黃色嗰啲 shit。你係咪要放？係你要揾啲房，跟住啲房會有。我俾個 party。邊個死咗 ？Party goer。我哋之前有個叫 Party Wars 嘅，就係啲 Party Goer 同埋啲 Party Pooper 喺度 fucking Avengers level 咁樣大戰嘅。跟住仲有咩啲？好似 Invincible War。跟住啲 Party Pooper 輸咗要逃走咁樣，跟住之後嗰個 Party Goer 就佔咗個分。我呢個有彩虹咁點啊？彩虹真係點啊？打個藍色型。你睇翻藍色係咪對彩虹？黃色係咩話？記唔記得啊？我呢有個 part，你呢個係綠色火嚟嘅。紅色係 press 紅色，我揾到紅色咯。黃色喺邊度啊？呢個 bitch。Party goer。跟住啲 party pooper 就想保護啲人喎，超啲嗰啲人。Damn！呢個綠色火嚟嘅。佢會留 progress。藍色係警報嗰度。喂，你哋喺邊度攞啲熒光棒啊？冇咗嘅。地下地底。哦。呢度識咁啤。都幾好聽。fucking 但係有啲 party goer 同啲 party pooper mate 咗生個咩出嚟？係 party。唔係 pooper goer。
proof 嗰個。我揾唔到 shit 咧，點解都係？哦，見到啦，見到啦。我藍色嘅，哦，綠色。好差啊！係咪擺唔止一個啊？我啱啱見到紅色好似未滿晒咁嘅。我滿咗，紅色藍色滿咗。我要氣球。即係硬喺邊度啊？我都綠色，我都綠色。佢一定喺間房裏面定點啊？應該係。我哋我嘅色。properties 唔好 reset。佢道門個顏色係咪要 match 你個熒光棒定唔關事嘅？我綠色都整過爭黃色嘅，爭黃色我 save 咗。黃色揾隻硬，Birthday cake，birthday cake。佢喺度，佢喺度。哇！佢喺度，佢喺度。哈哈哈哈哈哈哈！人哋講 You gay, you gay。侮辱緊首兒歌，buddy。喂，對，睇下呢度。有 party goer 喺嗰度。我真係有個 hidden。個 hidden。你變清。真係。黃色型。birthday cake，birthday cake。邊度啊？邊度？邊度啊？都冇房。呢度。呢度。Don't turn around。邊度啊？但係冇嘢嘅，但係可能呢度係個 secret ending。Bro what？嗰個五芒星咁嘅心靈殺法。佢就話我咩準備咗呢個鵝啦。啊仲有，要四個都一齊去。仲有，啱啱喺度話咩？啱你喺度話咩？呢度，跟住黃色，跟住我哋黃色，跟住我哋咁喺間房度望住我。真係 prank 啊！你快揾埋個 shit please。 Don't turn around。OK。你唔好卡住我啊 ！Fuck off 啊！我哋如果試下擺個紅色喺度，有嘢。究竟揾到嗰個 shit 未啊？揾緊。我哋做完呢個 side quest。Party pooper 邊個？我揾到隻眼，揾到隻眼。佢個 hidden 房，佢個 hidden 房應該有個。喂，我見到人拎咗黃色，調翻轉。邊度啊？同埋唔好跑，有 Party pooper。啊！喂！Party goers my bad。過嚟。唔好過嚟，咪快放埋 shit 我攞啊！我個黃色先。喺邊度呢個嘢？差唔多。跳緊。有，我跟住 bitch。落去 Rachel 啊！唔係，真係有個 hidden 房。我唔 care 講10次啊！邊度？乜嘢我哋咪去過？邊度玩 game 係啊！擺個紅色棒喺度嘅話，呢個係粒 BS 啲 core 㗎。將首歌唱啲乜 S？ 轉左，坐翻去。Birthday cake，我仲喺度。你 close 就唔得。OK。如
咁邊度啊？嗰個唔鬼又邊度啊？哦，等陣我咪唔記得咗。我覺得好近嗰個氣球㗎。喺啲火入邊啊！頭先我記得嗱，因為 balloon 個氣球彈喺呢度。啊，係咪呢度？淨係呢樣嘢？有見到。哦，見到。我覺得可以殺我，唔該算。啊！呢鳩，我真係係咪你要忍住去個 party？因為你冇得 bully BD 嘅，你老心。因為冇得 bully。我冇人提嗰呢樣嘢，點解你要提啊？因為我要指正你，我要阻止你做埋啲咁嘅嘢。你哋係 unironically 咁樣係 ETV 形式咁樣 bully 佢嘅，之前係。我 ironic 你啦。你哋係 textbook definition bully 咁樣 bully 佢。你喺度威脅我，你話如果你我係 unironically 咁樣喺隔離第三者咁樣望住，因為驚得滯，我唔知要做啲咩好。都係衰嘅，你都係衰馬好好笑啊！邊啊？嗱咩？如果你 bully 佢，我就逼你飲嗰啲汁咯，所以 bitch。bro， 你而家嗱 exactly， 你講好 funny bro， 你講嘅。咁啊 fuck 啦，佢行嘅喺度 block 住我啊！我呢個 bystander 嘢係硬到行嗰隻蛋啊！我俾隨意 destroy 到另一個蛋，呢個係個炸彈啊！我爆成杯型嗰間房，我爆成杯型啦！喂，邊個啊？喂，喺 DNA 入邊嘅，快，因為喺 DNA 入邊嘅間房。呢個 show 好玩嘅，啱啱嗰啲10萬倍 OK，因為真係 funny 啊！你啱啱嗰啲係抄。就冇晒啦，用晒啦。我哋出去就肯定做一大堆出。呢個係唔用炸彈就開唔到門我去個 calisthenics ring 嘅 bro， 去個 calisthenics ring 可以做。邊度 ？Skin the can。哦，喂，嗰陣時我哋玩嗰陣時，我係真係好似做緊 calisthenics 喎。有咩啊？落巴哦。calisthenics 真係好 ass，by the way。哇，好高啊！發生咩事？你而家輕咗，你可能做到 one arm pull up 喎。我肯定，但我今日落咗去做 weight pull up， 跟住都要做 ass 喎。muscle loss， 同埋因為我冇飲 creatine， 我唔知係咪咯。肯定唔係飲，其實個 effect 唔係真係冇想像中咁大嘅。我可能係 placebo， 但我都係有。係，其實冇啊。有 placebo 都係有。係 long term effect 嚟啊，唔會冇飲一陣就即刻收到啊。有啊。佢冇呢個秒速 effect 啊。佢咪秒速啊，2-3個禮拜。我有食肉噶嘛，不然我俾人炸死喎。但佢啲肉咁 S 少，佢上網揾咩200 gram 就係俾到0.5 gram creatine 啲咩？其實真係好少。但係唔會冇你講得咁誇㗎。有啊，2-3個禮拜。唔會咩辛苦咗，因為我冇食 creatine，出嬲唔係咁啊。係啊。嗰隻眼開未啊？唔開，唔係喎，我哋係咪整咗啦？因為已經，因為你哋喺度 prank 緊呢個嘢。你有 prank 嘅，你有冇抌碗啊？要引佢出嚟啊！引得地離遠 LeBron James。我 miss 咗。哇！頂佢行得過嚟啊！我唔知佢行得入嚟啊！喂！呢個 round start 啦。佢喺度 round start 度諗嘢。Nice try, bro. 知嘅 ，OK。哇！有條咩嘢？
trap 住，trap 住。你 good luck 你喺度鬥。哇！No！打翻佢兩陣。我可唔可以試下？好遠，太遠，太遠。誒，我死咗。唔好再 troll 啊！你唔好笑啊！我哋要避咗第一個 wave 先啊！唔好係抌啊！你真係冇抌啊！開門啦！你差死我，差死幾？我冇針啊！我抌啊！佢針啊！唔係我抌啊！Bro, he's 呢個就真係全個 backroom 最係要間房。呢個全個 backroom 最好玩嘅間房。不如笑個雞啊！Bro，你 try 這裡。有事。有啊！開門就有個 animation 抌過嚟 bro。有。No！哇！攞咗 WS。開門開門。哦！吓？死喎！佢哋自己開門，因為你先開門。佢哋即開門。What the fuck 咗啊！佢個炮仗 logo 喺我 screen 嗰度。你哋啱啱死嘅時候咧，我拎緊咗炮仗想切，即係想切落去個 main head 嗰度，跟住佢而家個 icon 長期喺我 screen 啊！可唔可以行過去？有冇門？我行過都有凳喎，都有台行過去都有。發生咩事啊？我哋可以行過去啊！我哋可以行。但我係 troll 到 please， 唔好再恐襲 please。please。哎有咩上 ，Bro what you miss 呀？對我哋啱兩個人夾住一個。係啊，我諗過呢個嘢 work 唔 work 啊 ？Let's try, bro. bro， 差個死啊 ！Birthday cake， 有 spam bro， 氹啊！抌盞燈係最快見效，找成間房啊！係咁咩？係啊，就抌盞燈。我冇燈俾人燈。你要企喺燈附近就會死啊！我想行嗰張圖片死Bro please， 即係 at least 去嗰個去行入去。可唔可以小學雞 please？哇！我打住啊！你真係差啲抌中咗。我掛住避你哋啲嘢嘅，避唔到啲怪啊！我俾人 break 咗。左右收爛。Oh my god！我3支炸彈未用，咁就炸死咯！哇！超勁，佢忽然反彈咗埲牆嘅炸聲。你有啲怪物彈住啊！好人死啊！哇！神射手喎！ Please bro please。
Gunbread 哇！要抓啲水整，哦，我小揼，佢冇幫咗，我都識到好似，條友個係揼嘅，俾忽然出食咗。Bro please 過呢間嘅，唔係即係過呢一個位啊！真係位， Bro 嗰啲位跟住全部人即刻 instant 攞晒所有啲炮仗。你有想殺我。bro 你炸住自己心咩？我做咩真佢炸死佢，真叫人快過呢關嘅，自己喺度抌喎。係喎，有個 skin 你知係我啊！而家就有嗰個。呢個好玩啊！呢個 troll 好玩嘅，你哋啱啱全部都係 S 啊！喂頂！Bro 去 Eagle 我冇無限體能嘅。 sorry，因為你過去抌 shit，所以冇晒力啊。嗱，直接過去 ，please 直接過去。跟住睇住個六人可以有抌 shit 啊。Let's try, bro。走走走，走走走。我啊！我而家又炸咗條友，我而家又炸咗邊個啊？ PK 喎。因為有條友匿入去個袋嗰度，一堆人抌佢炸彈。邊個嚟啱㗎？Peace, bro。我覺得注定就係俾多半鐘嘅你過唔到個 shit。去攞傻啲，去攞！哇！3中攞！哇！嗰個3門啊！我都死啊！死啊！我諗我哋要玩10 round 嘅，睇邊個死得最多，跟住就要喺 DD 入幫殺。猜試我 set DD。Oh shit！會掃好長晒啲炸彈。用，哎呀， Let's try, bro。呢度就炸啦！不然俾人打，不然俾人食咯。OK，FaceTime DD。下個死人 FaceTime，下個死人 FaceTime。考死人飛山 DD。飛山 DD 邊個飛山 邊個死啊！我飛單啲睇我 sorry，睇我 sorry bro，睇我 sorry，睇我 sorry。佢要有成，就講成都要。喂頂！人死佢哋都要死，就咩？可唔可以俾佢過咗呢個 wave 佢啊？炸死晒啲 party go 啊！真。我知啊，但係你要等佢翻去先㗎，唔係㗎，你根本冇可能 ，bro。Let's try, bro. Let's try, bro. LeBron James。喂，冇可能嘅根本就。走。好彩我心口未死。有條轉咗右啊！右邊冇台啊！啲台唔安全，啲台。Let's try, bro. Oh shit！我真係炸到。行開。LeBron James。bro， 咁冇可能嘅，佢一定要等佢過咗先。人死。Please no。喺度抌啊！俾人殺咗就抌。喂，唔係喎，我阿媽匿咗喺個台底，佢都照追我嘅。因為你都唔夠入啊！
我唔明啱發生咩事喎，bro？哇！你唔醒啊你以為隻 Albert Einstein？ ？LeBron James，我炸到你，我炸到你，我 shit 炸邊？佢係啊我都跟條啱炸咗 Vincent Wow 啊！ ！Let's try round。佢點解差啲人唔揀聖誕老人 skin 啊？真係因為太容易俾人我唔揀呢個嘢啊！個吹，好彩啊！你聽日先玩，玩呢啲嘢。Escape the firework action。只要過到自己個關就可以贏。成堆炸彈兵，嗱過呢個嘢佢啊！你 miss 咗 by the way。我唔想打你啊！我 can 可唔可以直接？我死我覺啊！得我覺得可以藉呢個 risk 去直接行去佢哋前面炸嗰隻眼，再開始啊！試下先。我哋會幫你，我哋火力支援你。Let's go。我炸咗，我炸咗啊！你炸炸咗喎，佢計唔計啊？你炸咩？隻眼啊！如果你炸，睇嚟我哋要火力支援唔係啊，係咪炸咗？炸咗，炸咗！炸你！後邊條友啊！呢邊條喺後面 slide 住。冇人做啲紙掉低死咗啊！得個嚇點解仲出？而家點解仲出怪嘅？嚇？哦，係咪因為佢就係開咗門，但係啲怪仲喺度啊？佢抌啲乜嘢清？我呢個 straight line 啦，exactly。我炸你！有啲 Shut the fuck up！冇嗱，你好似你唔肯定啊！嗱，你衝咗出去就炸人。三活咯！得 chance。哦，我要死！點解仲有怪嘅？點解？哦，我哋死。唔係，你開啲台底，開啲台底。得。嗰啲有你冇得食啦。你又死咗！你又唔講，我都唔知後面有條友啊！你咁都炸唔中？哇！佢頭脱人！ What the f？佢第二個人我 shit 喺頭頂。呢啲就係 DD 啊 perspective，就係真係你去睇個真係 DD 跟 perspective，住隔離啲人喺度真係等啊，但係真係有呢個 DD simulator bro。係個炸彈嘅人就係真係喺度比擬緊，真係嗰啲外雙向㗎。我開到㗎，我開到㗎，道門開到㗎。邊道門？我已經唔知你講啲咩。最後嗰度咯，即係行過呢關，行過呢間房嗰度咯，即係出面嗰個 area 嗰度啊。禮讓唔該。嚟啊！出去。喂，石佢。
有條喺度卡 Q 住我，跟住搞到啲怪喺度衝出嚟啊！哦 ，grown ass man this，你講好似冇咁我因為你哋抌先啊！我為咗保護自己，我一定要 eliminate 咗你哋啊！我都係啊，冇得揀啊！我有人 self defense。哇！喺度，打跟住個嘢跑啊！我係完美咁跟住嗰個 shit 跑啊！可唔可以掟嘅？你睇住，跟住個 shot 跑。我突然搶到 frag。邊個死咗啊？踢台得分出我嘅啫。中咗，我中咗蛋啦。其中一個聖誕。